大家好，今次係喺觀塘幫襯一啲我從未去過嘅食店。第一站嚟到觀塘駿業街，幫襯呢間韓式食店。佢哋都有好多款食物可以揀，叫咗一個飯試試。呢個係韓國全州口味醬油豬手蛋蓋飯，52蚊。有幾塊豬手肉，外皮 Q 彈，醬油偏甜味，肉質硬咗啲，雞蛋加咗啲香草調味，夠嫩滑，夠蛋香。有炒雜菜做伴菜，白飯夠軟熟，一啖蛋一啖飯一齊食好味。加5蚊有罐裝飲品，呢罐新款嘅檸檬茶味道又幾好喎。總結呢個豬手蛋蓋飯算係好食。下一站嚟到觀塘鴻圖道西號碼嗰邊。入去呢個美食廣場，留意呢個美食廣場假期係休息嘅。幫襯呢間食店，睇睇佢哋嘅餐牌，叫咗一個飯試試，俾你1個鐘，鐘響就攞食物。呢個係咖喱汁煙鴨胸煎蛋飯，56蚊，份量略為少咗啲，有幾塊厚切嘅煙鴨胸，肉質爽滑，夠鹹香味，煎蛋軟滑，白飯正常。煎蛋個蛋黃半熟，蛋汁撈飯好食。咖喱汁帶甜味，有紅蘿蔔粒。食飯包熱飲，凍飲加2蚊。總結呢個煙鴨胸飯味道可以接受。跟住嚟到觀塘怡安街，幫襯呢間茶餐廳。叫咗一個午餐，鮮妮麗湯、南瓜蜜棗瘦肉湯，味道香甜。呢碟係椒鹽豬扒飯，50蚊，比較細碟。豬扒份量可以接受，辣椒炸蒜調味夠香，肉質夠腍。白飯偏軟身，凍檸茶要加3蚊。總結呢碟椒鹽豬扒飯味道可以接受。下一站嚟到觀塘康寧道，幫襯呢間專食餃子嘅食店。細細間鋪有好多座位。叫咗一碗餃子試試，呢碗係韭菜鮮肉大餃子，10隻39蚊。餃子真係好大隻，粉皮就厚咗啲，都夠滑。裡面嘅豬肉好滑，調味夠香，仲有韭菜同埋紅蘿蔔餡料。有生菜做伴菜，湯底係少少鹹香味，唔夠味有醬油辣椒油可以調味。豆漿要加8蚊，輕輕嘅豆香甜味。總結呢碗餃子質素同埋味道係合格嘅。
繼續喺康寧道幫襯呢間食店，叫咗一碗米線試試。呢碗係大碗羊肉米線，68蚊，真係好大碗，好似成個盤咁大碗，仲大過我2隻手掌。羊肉又冇騷味，肉真係比較瘦同埋硬咗啲，米線係軟滑，唔係淨係得隻碗大，份量都係好多。香葱湯底味道夠香，唔夠味有醬油菜脯可以調味。總結呢碗羊肉米線，份量真係好多，但係質素係一般。下一站嚟到牛頭角道，喺牛頭角嗰邊幫襯呢間食店，係比較細嘅一間食店。叫咗一個午餐試試，呢個係葱油雞飯，50蚊。雞件嘅份量可以接受，雞肉夠腍，調味可以嘅，有好多芽菜，夠腍好食。葱油少少鹹香味，點雞肉好食一啲。白飯正常，凍檸茶要加2蚊。總結呢個雞飯味道又係可以接受。今次最後一站嚟到觀塘崇仁街，就喺瑞和街街市嘅後面。幫襯呢間喺觀塘開咗幾10年嘅素食店，今次真係第一次幫襯，係一間好舊式嘅食店。坐低咗就嗌咗茶，呢度茶位10蚊，叫咗普洱茶，茶味香濃。叫咗一個客飯，先嚟一碗粉葛湯，有粉葛、粟米、紅蘿蔔，味道清甜。呢個係時菜素鴨，48蚊，一人嘅份量算係足夠。素鴨賣相幾靚，上面嘅醬汁調味夠香，外層嘅腐皮少少脆，中間嘅豆製品軟滑有彈性，夠豆香。個底有好多生菜，夠腍。白飯滿滿嘅一碗，夠軟熟。總結呢個素鴨客飯係好食嘅。鍾意呢個頻道影片就請按訂閱同撳埋個鐘仔，下次有新片推出就即刻收到通知。今次就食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支持收睇，拜拜。